大家好啊，我係 Andy 粟米嘅粟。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睇咗套韓劇嘅啲感想嘅，係關於 AI 人工智能嘅。咁咧就呢套戲咧就叫巨熊。咁我本來咧就以為呢套係災難片嚟嘅，因為我見到啲特技咧都做得好好啊，即係啲洪水啊，哇好正咁樣。咁後來我睇完之後咧，就再睇翻其他啲 AI 嘅資料啦，咁啊就發現咗咧，其實佢都幾有深度嘅喎。咁我希望呢條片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一啲嘅感受啦。咁啊嗱，以下咧就會有少少劇透嘅。咁如果大家都係未睇嘅話咧，就希望大家睇完先嚟聽呢條片啦。好啦，咁我就先講下當時嘅劇情先啦。咁當時佢係描述緊一個人類嘅世界咧，大概係比我哋而家咧就進步20-30年嘅。咁嗰時人類嘅科技咧就已經能夠去用 3D 打印一啲機械人出嚟，即係好似係一個仿生機械人咁樣啦，即係表面上係人體啦，但係佢後邊係機械人嘅。咁但係呢啲咁樣嘅仿生機械人咧，就未有人類嘅感情嘅。咁啊，大家科學家就諗啦，究竟我哋可唔可以將人類嘅感情人工智能化咗佢，然之後植入呢個機械人度，咁啲機械人咪可以有人類嘅感情咯？咁當時咧就已經成功咗少少噶啦。咁當時咧就已經成功研發咗咧一個小朋友嘅感情嘅引擎啊，可以模仿到小朋友嘅一啲感情嘅。咁呢個 AI 咧就由女主角去做一個研發。咁啊，女主角嗰時咧就已經整咗個 AI，然之後放咗兩個小朋友嘅仿生人裏邊噶嘛。咁佢咧就同呢個小朋友咧就朝夕相對啦，就養咗佢幾年啦。咁啊覺得呢個小朋友咧都好似親生仔一樣啊，即係已經將個母愛咧投射咗呢個親生仔度啦，當咗佢係親生仔啦。咁啊，後來咧就地球咧就遇到一個大洪水啊，即係忽然間有一日咧有粒隕石跌咗落嚟，咁咧就全世界咧都洪荒啊，啲水咧就浸咗好多城市。咁當時咧人類嘅文明咧就應該好快就毀於一旦嘅啦。咁然之後咧女主角就係呢個感情引擎嘅唯一科學家，咁所以咧佢就安排咗咧就坐火箭咧就嗱嗱聲咧就離開咗地球啦。咁但係好可惜咧，呢個火箭咧最後都被隕石擊落咗嘅。咁啊，就喺佢死咗之後啦，佢個意識咧就被其他嘅科學家咧 upload 上去一部 server 度做一個人工智能嘅培訓。個目標係咩咧？佢就要成功咁樣培訓呢個 AI 咧，係需要有母愛嘅。嗱，咁我陣間咧就去解釋下點解佢哋係要需要培訓有母愛呢樣嘢咧。咁後來成段片咧就係講佢呢個 AI 喺個虛擬世界裏面咧點先能夠排除萬難咁樣去學習到母愛嘅一個故仔啦咁樣。好啦，咁我就都查咗一啲相關嘅 AI 嘅資料，同大家分享下。咁其實咧而家我哋對於 AI 嘅倫理討論咧，基本上同呢套片咧都好相似嘅啲嘢，係啦。咁可能呢套片都會有少少誇張啦。咁但係我相信咧，其實喺20-30年後咧，其實呢啲咁嘅諗法咧，都係會係之後我哋人類會討論嘅問題啦。咁第一個咧都係關於 Elon Musk，佢都經常會擔心一個問題嘅。咁 Elon Musk 就會諗啦，哇！如果我哋喺未來十幾廿年後，人工智能即係一個叫 AGI 啦，通用智能真係成功研發出嚟，好啦。咁但係如果當時我哋係充滿住好多好多機械人喺我哋身邊嘅時候，咁 AI 咧就會只係注重效率，就冇愛心嘅。佢唔會去諗下點樣去照顧老弱傷殘啊。例如話，佢唔會諗下我行過商場嘅時候，我就見到你比較弱小，我就開門俾你啊。我揸車嘅時候見到你想過馬路，見到你好似唔係咁識撳紅綠燈喎，我就自動停下車俾你過啊。佢冇呢樣嘢嘅。AI 係好殘酷同埋好重視效率嘅。咁所以當時嘅世界咧就可能會變得好殘酷啦。呢個就係 Elon Musk 佢擔心嘅事。嗱，咁第二點咧，我就想講下點解呢套劇裏邊咧咁側重要去培訓 AI 有母愛呢樣嘢咧？母愛咧，其實喺人類世界嚟講咧，係一個最偉大嘅愛，因為咧佢哋會犧牲自己啦，去成就小朋友啦。咁所以 AI 咧，如果佢能夠學習到點樣去犧牲自己，學習到母愛嘅話咧，其實就係會係一個情感引擎嘅成功啦。好啦，咁我講講多少少例子咧，但係當女主角咧佢嘅意識被上傳嘅時候咧，其實佢喺虛擬空間裏邊咧經歷咗2萬幾次嘅洪水嘅模擬嘅。佢不斷喺度模擬緊如果有洪水嚟嘅時候咧，咁究竟應該點做咧？咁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個經典嘅 reinforcement learning 強化學習嘅架構。嗱，咁我講多少少點樣去做呢件事啦。個女主角咧其實就係一個叫 agent 嘅角色。呢個 agent 你就當佢係一個AI 啦。咁呢個 AI 咧就會喺一個環境裏面咧，就會不斷去接受唔同嘅挑戰嘅。例如話啲水啊
浸上嚟啊，道門又開唔到啊，呢啲咁嘅挑戰嘅。好啦，咁佢有個獎勵機制嘅，咁呢個獎勵機制咧就話，如果你能夠保存住個小朋友冇事，你就為之得到最高嘅獎勵啦。好啦，咁佢咧初頭嘅時候咧，呢個 AI 咧佢係唔知道什麼是保護小朋友嘅，佢係唔知道如何保護小朋友。佢一開波嘅時候咧，可能就會一有水災咧，就即刻衝上去天台就走咗去㗎啦，就唔識去照顧小朋友啦。咁我哋啱啱睇片嘅時候咧，可能係一開波嘅時候係400幾次㗎啦，419次咁樣。佢呢個女主角嘅 AI 咧，就已經經歷咗400幾次嘅培訓咧，佢慢慢就會知道，哦，原來一有水災嘅時候就要帶走個小朋友，係嘛？一有個小朋友要屙屎屙尿，就要揾個地方同佢屙屎屙尿。個小朋友唔識行就要孭住佢啊嘛，係啦。咁佢慢慢就會發現咗，哦，原來我一定要做到呢啲嘢，咁最後先會得到獎勵嘅。從而家咧，佢就會學到咧喺極端嘅環境裏邊咧，要達到孩子嘅存活呢個最高嘅目標咧，呢個 agent 必須要放棄自我生存，先能夠可以做到呢個目標嘅。咁佢就從而家咧就學到原來我要放棄我自己嘅利益，我先能夠得到個小朋友存活嘅。好啦，咁經過幾萬次嘅培訓之後咧，咁呢個 AI 嘅行為上面咧就會得到一個叫做最佳策略出嚟啦。咁呢個最佳策略就係話，好，無論呢個環境係有幾絕望，永遠優先犧牲自己去成就小朋友。呢樣嘢咧就係喺個戲裏邊啦，就覺得咁就為之一個母愛啦咁樣。好啦，咁另外有一個問題啦，就話咁既然大家都能夠用 3D 打印都整到啲機械人出嚟啦，咁啲機械人都可以做到好 efficient 嘅嘢啦，高效率嘅嘢啦。咁但係點解一定要加啲感情落去咧？你唔加個母愛落去唔得嘅咩？啲機械人都行緊㗎啦。嗱，咁呢個問題咧就係戲裏邊嗰個大隻佬咧，嗰個大隻仔咧就問呢個問題啦。咁點解咧？好啦，咁原因咧就係因為如果我哋人類去做一個新人類出嚟啦，新嘅機械人出嚟，佢係唔能夠有人類嘅感情喺度嘅話，咁當人類被毀滅嘅時候咧，咁人類真係被毀滅咗咯，因為你嗰個感情，你嗰個文明啊，唔能夠帶落去新人類嗰邊啊，係啦，即係佢嗰個戲佢諗咁樣諗法。咁呢個大家睇下覺得啱唔啱啦？呢度我都都諗咗好耐，其實呢套戲度。咁另外啦，母愛咧係佢其中一個嘅要培訓啦。咁你又會諗啦，咁究竟如果我淨係培訓母愛得唔得咧？其實如果淨係培訓得母愛，係唔能夠足以去包含人類嘅感情㗎。例如話佢嗰套戲裏邊咧都有講過一啲咁嘅例子啊。例如話佢見到個小朋友喺個 lift 度，佢要救佢。咁呢個就係人類嘅惻隱之心啦，係咪？佢見到一個即係例如話佢個仔忽然間要去廁所咁樣，佢走去拍門啊嘛，拍完門之後仲要幫人哋去清理間屋㗎嘛。咁呢個唔係一個道德啦。呢個咪一個禮貌咯。咁呢啲嘢係咪能夠機械人去模仿出嚟咧？就好有懷疑啦。AI 佢係能夠有母愛嘅行為，咁究竟佢係咪真係有母愛咧？佢內心係咪真係知道係咪母愛咧？咁呢個真係唔知嘅。咁我哋都好難去判斷究竟 AI 係咪有母愛。即係好似而家我哋做生成式 AI 個 AI 曉創作嘅，咁我究竟係諗呢個 AI 係識創作啊，定係唔識創作咧？咁樣呢個我哋都係好難去諗呢件事嘅。咁我講翻套戲啦。咁套戲咧就都有曾經講過一個畫面就好重要，就係話佢呢個意識咧其實係被 upload 去做培訓嘅。咁究竟而家意識係咪真係能夠被 upload 咧？其實暫時嚟講咧，意識係唔可以被 upload 嘅。咁但係咧就如果要培訓 AI 嘅活動啦，咁其實未來咧就可以透過虛擬空間做培訓嘅。咁咧就比實際空間咧就培訓就快好多嘅。例如話咧，我哋而家要培訓一個機械人啦。我哋好多時咧都係要佢喺間工廠裏邊咧行嚟行去，不斷錯、不斷去試，先能夠培訓。嗱咁咧就要嘥好多時間啦，因為個 AI 佢要不斷去移動，嘥好多時間佢先能夠摸索到一啲合格嘅參數啊嘛。咁未來嘅日子咧，其實我哋就係能夠咧去生成一個同現實世界1比1嘅虛擬環境啦。咁當 AI 喺有咗呢個1比1虛擬環境嘅數據嘅時候咧，佢就能夠喺呢個虛擬環境裏面咧，就不停做呢個 reinforcement learning。咁當佢培訓好之後咧，就能夠將呢啲參數咧，就帶入去現實世界裏面用啦。大家都可以睇下而家有一個比較出名嘅虛擬世界 AI 咧，就係叫 World Lab 啦。佢就要培訓 AI 咧，係能夠知道究竟一個物件嘅空間感喺邊啊嘛。
就按住一張相就去生成一個 3D 嘅畫面，咁啊證明咗咧，AI 都係能夠有一個立體空間咁嘅感覺嘅。好啦，咁啊希望呢條片咧就帶俾大家一啲思考啦，即係關於巨熊呢條片。咁如果第時有啲更多嘅 AI 嘅資訊咧，我都希望可以出條片咧，同大家講下嘅。